Hello，大家好，又係我高 B 哥啊，係時間提醒大家飲水啦，增添智慧，增添水分，智慧如水啊！好啦，嚟到咧錄片時間係2022年嘅5月11號啊，而家係下晝嘅5點幾鐘。咁啊，高 B 哥咧今日咧睇咗呢單新聞，咁啊喺晏晝中午嘅時候咧，就收到阿教授咧 send 少少嘅資料俾我喎。咁我梗係把握機會啦，即刻咧就走去咧問翻阿教授兩句。咁啊，教授咧就答咗我啦，跟住我就追問落去，跟住教授又再答咗我。咁咧教授咧喺答我過程裏邊咧，誘發咗我咧，又係刮翻咧深少少，落翻去底層嗰度咧諗嗰啲事情。嗱，有陣時咧追新聞咧，你追得太貼太近咧，好容易咧會俾佢哋影響啊！哪怕係我日睇夜睇啦，咁鬼中意睇新聞嘅人都好啦，有陣時都會俾佢咧帶動咗我咧，翻轉頭啦，就喺度睇咗面層面嗰陣嘅嘢，咁所以咧會擾亂咗我。咁啊，事緣係咩咧？事緣咧就係高 B 哥咧睇到一單嘅新聞報導咧，就講關於咧芬蘭同埋瑞典啊。呢兩個國家好可能咧喺今個星期咧有機會係加入呢個北約噶。咁啊，跟住咧嗰單新聞仲話，直情時機係完美啊！俄國咧係難以抽身去回應噶。咁啊睇下講咩啦。嗱，咁大致上個內容係咁講噶。佢話芬蘭同埋瑞典咧預計喺今個星期本身咧就講12號嘅，但係後尾咧就話12號咧就淨係佢哋咧嗰個執政黨咧就表態，總統啊表態，跟住到14號嗰日咧就到咧在野黨嗰啲人咧都表態，咁所以而家咧就延伸到去咧應該係15號嗰日咧就公佈啊，咁就講咧就話咧喺呢個禮拜裏邊公佈咧會唔會咧係申請加入北約㗎？咁如果決定係申請加入嘅話咧呢兩個國家咧將可能咧結束咧長達幾十年唔結盟嘅一個政策啦。好咯。咁跟住咧就再講啦，俄羅斯咧喺2月24號嗰陣時咧就發動咗咧所謂叫做特別軍事行動啦，就進入咗呢個烏克蘭。呢個令到咧芬蘭同埋瑞典咧坐立不安噶。呢兩個北歐嘅國家咧佢希望咧加入呢個北約嘅軍事聯盟，獲得到咧安全嘅保證。咁跟住咧亦都有其他嘅支持咁樣噶。好啦，咁跟住繼續講落去咧，佢就話首先咧，佢套咗一個叫做芬蘭國際事務研究所嘅全球安全首席研究員啊，佢就話俾呢個報社聽，呢個法新社聽，佢話芬蘭咧據佢所知100%確定咧係會提出申請噶啦，而且好可能咧喺今年嘅年底咧就能夠加入咧成為北約嘅成員添噶啦。而家咧我哋國會嘅多數議員咧亦都係支持咧加入北約噶。咁呢個咧就係芬蘭國際事務所嘅研究所嘅首席研究員。記住呢個係一個報導嚟噶。咁跟住咧特別咧高 B 哥而家喺度提一提，因為咧一陣間咧教授有提關於呢啲報導嘅嘢啊。咁大家咧又留意下同埋聽下阿教授咧點樣睇呢件事。咁我哋咧又喺裏邊咧即係學下嘢咁啦。又或者咧你唔認同都得噶喎，真係噶，冇話要你一定認同噶嚇。記住啊，不過咧我哋可以分享多個角度去睇事情啫。好。報道繼續講就話芬蘭國家廣播公司，記住呢個係芬蘭國家廣播公司啊，做咗一個咧民調。咁呢個民調咧就話俾我哋聽咧，就話而家支持加入北約嘅芬蘭人咧，去到破紀錄嘅76% 噶，76% 啊！遠高於咧近年嚟咧一路都唔係好變化嘅，大約得2到3成到嘅。不嬲得2到3成嘅，但係而家有成76%。另外咧就係咧芬蘭嘅總統叫尼尼斯托咧，佢預計喺12號嗰日咧就會宣布咧佢個人對於加入北約嘅立場，而咧總理阿馬林所屬嘅社民黨最遲咧就喺14號嗰日咧就宣布咧佢嘅決定噶。芬蘭嗰度咧就講啦，由總統啦、總理啦，去到其他咧有4位嘅內閣部長組成嘅委員會咧，就會喺15號嗰日開會。咁咧就加入咧北約呢件事咧，做一個最後嘅決定。好啦，另一邊廂咧就去咗瑞典咯。瑞典咧加入咧呢個北約嘅呼聲咧，都係明顯咁樣嘅激增噶。而家咧大約有咧半數嘅人半數嘅瑞典人咧表示話要支持加入噶。
咁啊，瑞典嘅執政黨社民黨咧，琴日就公布咗，就話喺15號嗰日咧就會公布咧北約嘅問題啦，同埋咧佢哋嘅相關立場噶啦。咁啊，經過咧佢哋國內啊同埋國外啦，長達幾個星期嘅激烈辯論啊，而家所有嘅跡象表明咧，兩個國家咧喺今個禮拜尾，即係週末嘅時間咧，同步咧走去申請加入北約咧，個機率係好大噶。咁啊，跟住咧就其實好多咧其他啲咧即係新言嘅講咧就話，其實大家都明白噶啦，因為咧而家喺呢個風險嘅角度嚟睇啊，芬蘭同埋咧瑞典咧喺呢一個時機嚟到加入咧，可以堪稱為完美噶，因為咧呢一刻咧俄羅斯咧正係忙於咧處理緊其他地方嘅問題，所以咧好難咧有空閒咧可以咧作出任何其他額外嘅軍事回應噶。OK， 咁呢個咧就其中一個報導，咁啊好啦，咁啊既然教授咧就 send 資料俾我啊嘛，咁啱，咁我梗係乘機借啲意就幫大家問嘢啦，啱唔啱啊？哇！我平時唔係好敢咧，成日走去騷擾啊教授好鬼忙噶。原來咧做大學教授咧真係好忙嘅，唔停嘅。而家咧仲衰到咧有埋 Zoom 咧就仲慘。阿教授有陣時咧完咗喺學校嘅教學咧，都係要喺屋企咧或者辦公室咧用 Zoom 同佢哋啲學生上堂或者咧開會嘅。咁啊，總之好忙啦。但係無論如何啊嚇，咁啊我啊梗係拗到料翻嚟啦。教授啊就好鬼錫我，同埋好錫你哋呢啲網友噶。如果我哋問到啲嘢咧，教授能夠答到我哋咧，佢一定會答嘅。好啦，咁我就問啦，喂教授啊，芬蘭同埋瑞典咧傾緊加入北約喎，你點樣睇啊？我話咧喺近呢個星期裏邊咧有一種咧暴風雨嘅前夕啊。係嘛？有啲暴風雨嘅前夕嘅感覺，好似好靜咁啊！開始咧冇咩講，但係實際上當然唔係啦，日日都打緊啦嗰邊。咁而家咧每個國家咧都兵白能嗱，因為軍事嚟㗎嚇，真係㗎。所以點解咧高 B 哥咧喺之前咧咁鬼喐緊咧講關於咧就話咧，如果戰時管理係咁樣做事咧，喺香港政府咁樣嘅做法咧，即係激到你咧，真係即係戳下嗰道氣，簡直咁講。因為咧完全咧嗰班公務員咧喺當時咧都冇疫情，完全冇呢個咧好似咧戰時管理嗰種 attitude 嗰種咁樣嘅態度啊，所以咧真係好鬼猛。不過啊，而家歐洲啊、美國啊，所有嘅國家咧，每一日咧可能24小時當48小時咁樣用啊，做好多嘅嘢啊，接觸好多唔同嘅國家同埋唔同嘅部門，跟住咧傾落嚟嘅事情，咁我梗係咁樣即刻追問佢啦。係嘛？咁好啦，教授點樣答我啦？佢話嗱，我之前咧都睇過一啲咧有關於芬蘭同埋瑞典嘅報道啊，大約咧又係70%人咧支持係加入北約嘅。佢話第一樣，首先你要知道呢個消息咧係由西方嘅媒體嚟到報道噶，呢一點咧已經要小心啦。嗱，首先啊，唔係即係佢話要強調啊，呢個咧唔代表佢係代表係假新聞嘅。不過咧呢種咁嘅民意調查係唔係有代表性呢？佢話我暫時冇時間咧去進行咧資料分析，所以咧我唔夠膽亂咁講噶。咁啊好啦，教授咧起碼抱咗一個態度就話，佢對西方媒體嘅報導，再加埋咧係嗰啲電視台西方媒體嘅電視台咧走去做嘅民調咧，佢係有保留嘅。因為咧我哋大家都知道啦，做民調嘅時候咧，佢只要將嗰個答問題嘅，應該咁講，將嗰個問題嘅鋪排咧係有意識咁樣一路咧引導你落去嘅話咧，好容易得到咧佢想你答嘅答案㗎。咁呢個咧就但係有機會先同大家講啊。OK。好啦，頭先個第一點咯，第二點咧就係假設咧呢個芬蘭同埋瑞典咧真係加入北約，其實咧對跟住之後個局勢影響咧唔係好大嘅啫。我意思係咁樣講下，係話俄羅斯咧已經了解到咧烏克蘭呢一個戰爭咧唔會係解決問題嘅終點嚟噶。再多一個芬蘭又或者瑞典都好啦，都只係形式上，又或者可以講係氣勢上啦，係多咗啫。美國好似咧係多咗一啲底氣啊，又或者咧多咗啲優勢咁啫嘛。但係到真真正正要去到第三次大戰嘅時候嘅話，係唔係北約成員已經唔係重點嚟噶啦。OK， 咁喺呢度咧就教授同我嘅睇法都係好類似，就係話其實咧普京講得好清楚，佢今次咧對付嘅話唔係咧叫做烏克蘭，佢講嘅係納粹。
甚至乎應該叫做新納粹。而新納粹咧，佢根本就係擺咗西方嘅極權國家嗰班咁嘅西方嘅集團擺咗入去裏邊，就係咧單邊主義，淨係得佢哋自己嘅種族咧就係優越啲嘅、優先啲嘅。呢啲同咧納粹主義係一模一樣噶嚇，仲要咧壓迫人哋咧嗱。如果大家咧揾翻嗰幅圖睇，你就知道啊。大家可能成日聽，但係可能真係真正冇留意嘅。我建議大家去揾翻咧北約啊，佢嗰個進度係點㗎？究竟喺1990幾年嘅時候，41年定42年，去到1994年之前，有幾多個成員國係北約嘅？跟住咧喺94定97之後咧，再加入嘅成員，你會見到點解俄羅斯講北約東擴會對佢造成一個威脅嗱，你會喺個圖上面咧睇得清清楚楚噶 ，OK？ 咁你就會知道咧點解俄羅斯今次會有咁大嘅反應嚇，就唔好人云亦云啦。街邊嗰啲人就係講，總之入侵就唔啱噶啦，佢完全唔會理解嗰個背景點解會咁樣做啊，亦都咧唔係話一定係啱定唔啱，不過起碼都知道個背景先咯，啱唔啱啊？如果連個背景都唔知，人講佢又講，咁即係鸚鵡學舌咁樣啊，唔係好得噶。要有自己嘅思考噶嘛。好啦，咁跟住繼續講咯。咁頭先講咗啊嘛，因為咧而家俄羅斯對付嘅咧係一個新納粹嘅主義，佢認為咧西方國家都係咁樣，好無奈地咧嗰班嘅歐盟國家、歐洲國家咧就唔知點解又係俾佢洗咗腦，或者咧係道德騎劫啊，或者點樣就夾咗上馬噶。因為咧實際上對於佢哋嚟講咧係好無奈、好無辜同埋咧好無謂啊，根本係唔應該咧係侵入去或者加入去咧呢個咧叫做俄美嘅爭端嘅。其實呢個係俄美嘅爭端嚟噶嘛。呢個咧烏克蘭咧作為一個代理人去打呢場仗咧，已經係明顯不過啦。有好多人咧仲喺度咧特登出啲片喺度講話，而家烏克蘭係咪真係打緊代理人戰爭啊咁樣？哇！即係對住一個明眼到唔明眼嘅嘢都仲想咧揾啲理由啊藉口去掩飾呢個咧，真係非常 sorry。好啦，咁啊繼續講到咧就係教授話。當第三次世界大戰嘅時候啊，係唔係北約成員國根本唔係重點啊嘛，係咪？佢話嗱，西方國家同埋咧非西方國家，即係譬如係中啦、俄啦、伊啦、拉丁美洲啦、中亞細亞啦、非洲呢啲國家啦，已經咧俾美國呢一個咧所謂嘅護霸嘅行動咧，掀起咗咧新一代嘅博弈啦。嗱，護霸嘅意思就係話保護住佢個霸權嗰個護霸嚇 ，OK？ 變咗新一代嘅博弈。美國咧仲係咧用一種習慣性咁樣咧，用一種咧聯盟策略啊，去加強自己嘅影響力同埋信心㗎。嗱，北約係美國軍事聯盟，已經咧係美國咧最後呢一張牌嚟㗎啦。問題就係美國係咪真係要發起咧第三次世界大戰？嗱，如果唔係嘅話，所有新增嘅北約盟友同埋核戰咧，都係一啲咧外交嘅籌碼嚟嘅啫。嗱，教授開始做樣講俾我哋聽啦，就話就算加多個兩個，你唔打仗嘅，你有109700個都冇關係啦，係咪？但係如果你打起仗上嚟咧，你唔理你北約嘅國家，佢都係咁樣打落去噶啦。咁所以咧，實際上咧冇乜大嘅作用啊，除非咧真係打第三次世界大戰，大家咧企埋一邊。如果唔係嘅話咧，全部都係一啲外交嘅籌碼嚟嘅啫。咁當然啦，好明顯地咧都係一樣噶。嗱，有人咧亦都分析咗啊，我早一兩日都睇咗一個分析就係咁講，我覺得講得幾好啊。呢個咧所謂北約對唔住，所謂呢個芬蘭同埋咧呢個瑞典咧要加入北約呢件事咧，其實咧係歐盟佢哋咧成盤棋裏邊嘅其中一個籌碼嚟嘅，就係咧要同阿普京講嗱，成個講法就係咁樣噶，就話咧馬克龍咧仲係呢個歐盟嘅輪值主席國，咁佢咧就冇乜時間啦，因為咧佢嗰個輪值主席國嗰個職位咧就至到6月30號嘅啫，到下一個輪值主席國咧，高比哥查咗咧就係捷克。咁捷克咧同俄羅斯咧就勢成水火啊，好唔中意俄羅斯噶。咁所以咧，你希望咧捷克咧走去做斡旋嘅話咧，根本咧就冇乜機會。咁樣咧好大程度上咧會拖死成個歐盟噶。咁所以咧馬克龍咧對呢件事而家咧好煩啊，不停喺度咧斡旋，不停喺度咧就幫手咧喺中間穿插咁樣。
咁啊，馬克龍而家咧時間實在太少啦，咁啊剩翻咧個零月，你諗下今日都5月11號啦，係咪？去到6月30號就要交棒，咁啊好希望咧，差唔多係咁講啦，得翻咧最後啲1到2個禮拜咧，可以咧同俄羅斯接觸咧，就同佢講話，喂，真係啊，唔好再喐手，唔好再打啦，成個歐洲咁樣俾你整死整冧晒噶啦，仲有啲咩嘢可以咧大家咧坐埋圍威喂傾好佢啊？但係咧，如果你咁樣咧示弱勢嘅話咧，歐洲就損失就會好大，甚至乎咧俄羅斯咧根本唔會應承你，因為咧而家喺俄羅斯嘅眼中，嗱嗰個評論係咁講啊，嗰個喺俄羅斯嘅眼中，而家根本就係贏緊。我而家已經攞晒頓巴斯區域啦，我攞咗克里米亞啦，我連接咗成個烏東啦，甚至乎烏南咧，而家我打緊呢個奧德薩啦，或者奧德賽、奧德薩啦，咁兩個奧德薩呢個咧打埋落嚟咧，就連通晒，甚至乎有人咧就講嘅，仲要入侵埋呢個咧咩摩爾多瓦啊咁樣去做，咁咧就攞晒成個黑海。咁呢個咧都係佢哋嘅策略之一，咁我諗啊，都唔使否認啦，因為佢哋有個將領咧出嚟曾經講過就話，我哋攞通咗嗰度咧就可以打通咗嗰條通道，咁啊亦都咧攞埋黑海嗰個咧即係出海嘅權。咁啊，喂，而家咧就係講緊咧，其實係馬克龍啊，最後喺度劃船當中佢出嘅計仔，或者大家一齊出嘅計仔，就係又要有大棒，又要有胡蘿蔔。大棒就係話嗱，你唔應承咧，瑞典同埋芬蘭嗰邊咧就可能咧真係走去加入噶啦。如果咧應承嘅話咧，大家咧就可以咧就暫緩呢件事，跟住咧就仲有得傾下偈，可唔可以咁樣先？咁咧跟手咧就仲有啦，印度啊，點解無啦厘頭咧就飛咗去你歐洲咧？唉，因為乘機喺度攞着數啊嘛。喂，有冇搞錯？你印度都唔係企埋我哋嗰邊嘅，你民主國家陣營嚟噶嘛？唔係喎，咁我自己都冇天然氣啊，冇煤炭啊，冇石油，喂，好慘噶！而家你哋咁樣搞，我哋先可以平啲買咋？喂，我哋唔使發展啊，唔通你哋係咪傻噶？咁樣啦，我一嬲咧同阿普京咧都有得偈傾下嘅，不如咁啦，你哋再俾啲着數我，等我當中又划船下啦。嗱，乘機就咁過去，咁所以如果我冇記錯嘅話咧，我唔記得係歐盟啊，定抑或係德國咧，就撥款咗100億歐羅俾印度噶。OK， 佢真係攞着數攞到盡，呢啲咧就係高比哥咧認識嘅印度人啊，佢哋咧做生意真係喎，佢哋要嚼盡，佢唔會理你喎，佢哋嗰個心態咁 mentality 諗嘢都係咁樣，好神奇。好啦，翻轉頭咧就係而家個問題就係，究竟芬蘭同埋瑞典加入北約咧，係唔係一個籌碼嚟嘅咧？係唔係一個談判嘅籌碼嚟嘅咧？嗱，我哋咧喺呢度記住佢先嚇。好啦，教授繼續講，佢話美國啊，若果發動第3次世界大戰，咁就要睇一睇法國同埋德國係咪願意咧參與同埋支持啦。嗱，芬蘭啊、瑞典嗰啲啊，就算咧真係打算加入呢個北約啊，咁佢哋有冇準備打呢個第3次世界大戰啊？佢話我嘅睇法咧，到目前為止啊，美國係唔打算發動咧第3次世界大戰噶，因為啊，佢根本冇把握喺戰場上邊咧取得呢個叫做絕對優勢。嗱，呢個係括弧住啦嚇，絕對優勢。咁啊，《孫子兵法》已經同我哋講啊，你唔係去到咧絕對優勢咧，你千祈唔好喐手打仗，呢個係好蠢噶。一定要有絕對，絕對咧就係話咧5倍至到10倍咧對方嘅軍力，呢個為之絕對優勢。如果唔係嘅話咧，你千祈唔好喐手。好啦，咁佢話因為咧佢冇把握喺戰場上邊啊攞到絕對嘅優勢，係會有一定嘅風險噶。而且啊，盟友嘅經濟咧，而家又衰退緊，佢哋嘅內政問題咧，已經開始逐步浮現出嚟啦。西方世界啊，佢哋自身出現咧分裂嘅危機㗎，所以啊，美國咧期望咧要利用金融啦，同埋咧科技嘅優勢，對於中同埋俄咧去進行制裁，爭取咧更加多嘅時間去解決自身嘅問題㗎。咁啊，芬蘭咧同瑞典咧加入呢個北約咧，只會造成短暫嘅緊張嘅啫，唔會咧改變咧俄羅斯準備同西方分手呢個準備噶啦，係分手啊嚇 ，OK， 同西方分手。
嗱，美國啊喺台灣嘅問題上面嘅動作，亦都係根本咧就係增加對於中國咧去施壓嘅啫。因為中國評估咧，對唔住啊，因為美國評估咧，中國咧唔會喺短時間裏邊咧對台灣動武噶。咁啊，美國咧應該去評估中國咧有可能咧有自身嘅策略考慮需要。好，我啊講到呢度咧就停，係啊，停一停先。高 B 哥突然間諗起咧就係話，頭先咧嗰個新聞嘅報導就話，芬蘭啊同埋呢個瑞典咧喺而家呢個時候咧，如果加入呢個北約咧，係一個完美嘅時間啊，perfect timing， 完美嘅時間，因為俄羅斯咧冇時間去搞佢。咁我喺度諗，其實喺國內咧肯定有好多呢個聲音咧，就係話而家咧去武統台灣係絕佳嘅時機嚟㗎，亦都係因為咧佢哋已經咧出盡九牛二虎之力咧，就走去咧制裁咧呢個俄羅斯，但係睇嚟嘅成效咧就唔係咁理想，起碼唔係佢哋心目中所諗嘅。咁如果呢一刻咧已經制裁緊俄羅斯，當糧食又短缺，當能源又短缺嘅時候，再加埋一個中國出手嘅話，佢哋係咪真係夠膽又用盡晒咁多個方法走去制裁中國呢？嗱，呢個係一個好大嘅問號喺度。嗱，你話佢唔喐手，梗係唔得啦，詐詐諦諦表現下彈弓手都要啦。所以咧，到時嗶哩吧啦就梗噶啦。喂，但係個問題係，而家你對俄羅斯咁樣，你哋自己啊嗰個通脹啊都去到咁啦。嗱，頭先我睇緊咧，德國咧就公布咗佢嗰個通脹咧就係7.4%。今晚咧就到咧美國去公布咧佢嗰個 CPI， 咁啊上個月啊8.5啦，今個月咧而家佢哋預計咧就係8.1，到個個都好緊張咧，究竟咧係真係回落翻8.1咧，係一個真正嘅到頂回落跡象啦，定一話係咧咁啱得一個半個月嘅啫，定一話其實咧真係得一個月咋，死貓彈啊，下個月啊10% 都唔止啊咁樣成咧，呢個咧大家仲喺度留意緊。但係無論如何啊，係咪 perfect timing 咧？我認為咧，肯定有好多人咧就談論呢件事噶。咁啊好啦，今日咧美國嗰個咩情報總監辦公室咧都走咗出嚟咧講就話，佢哋評估咧中國咧都係咧傾向咧和平嘅統治呢個台灣，和統呢個台灣。但係咧軍力咧就不停咧就喺度增加，就為咗防止如果萬一有打仗喺上嘅時候咧，就唔可以打輸。呢個咧都係正常人講正常事啊，我覺得可以簡單咁樣去 comment 佢。今日咁啱即係就係咁簡單嘅啫。其實冇人想打仗，最好唔使打仗，但係迫於無奈先至會打仗，係咪？最好唔使打，咁啊增強自己個軍力咧，就係令到自己唔使打仗嘅一步嚟嘅。OK， 好啦，咁跟住咧再繼續講啦。佢話我嘅睇法係咩咧？佢話關於呢一類嘅新聞呢，係國際博弈嘅一個過程嚟嘅。嗱，記住係一個過程嚟㗎，冇話做到呢一步就係完咗，或者做到呢一步一定有效果。呢個係一個過程嚟㗎。嗱，雖然呢唔係好大機會會即時咧引發呢個戰爭，但係咧局勢咧確實係向世界分裂嘅方向嚟發展㗎。呢個可能咧喺一時間裏邊啊，要揾替代第三次大戰嘅一個方向。美國啊，可能咧打算咧喺世界分裂嘅時候咧，成為西方嘅霸主啊，領導啊呢個西方世界去抗衡咧世界另一邊嘅所謂勢力㗎。OK， 咁即係世界分兩邊啦。哇，喺我睇嚟啊，有危就有機啊。正如咧，好似琴日啦，中國人民大學、南開大學等等咧，宣布要停止提交資料俾咧世界大學排名組織啊，退出呢個咧西方世界大學嘅排名遊戲，即係話咩啊？即係停止咧向西方輸出咧中國研究嘅成果啊！中國咧亦都咧宣布啊，佢個中小學嘅教育要改革，所有嘅小學生咧需要接受咧生活培訓嘅課程噶。嗱，呢啲咧都係新嘅危機嘅部署嚟噶，同美國制度預備去脫鈎啦。咁啊，教授咧後尾咧最後咧整咗句説話咧好正啊！佢話咧冇美國壓力就冇中國嘅自強啊！咁我啊覺得自強呢個字肯定係正啦。不過後尾我諗下咧，阿教授你睇下呢句仲好冇啲啊？冇美國嘅壓力咧，就顯唔出中國嘅實力啊！OK， 好啦，咁我睇完嗰個 email 啦，咁我跟手咧轉頭咧就 send 翻 email 覆教授咯。教授，我話但係啊，
芬蘭同埋瑞典嘅問題係話，俄羅斯之前已經警告過去一次，一旦咧佢哋宣布加入嘅話，就會有行動有動作噶啦嘛。嗱，因為啊，如果咧打翻開地圖睇咧，實際上喺嗰個俄羅斯嘅相對比較北面嗰邊咧，就係芬蘭同埋呢個瑞典啦。咁如果佢加入咗北約咧，對佢嚟講咧的而且確係有風險噶。咁我就問阿教授，會唔會咧俄羅斯咧會將個戰線擴大㗎？咁樣話，咁教授咧就咁樣答翻我，佢話俄羅斯咧可能咧會喺芬蘭同埋瑞典接壤嗰個地方，即係同呢個俄羅斯接壤嘅地方啊，就部署一啲咧核導彈喺度噶，做一啲咧所謂叫戰略平衡同埋回應咁啦。喂，但係俄羅斯真正嘅敵人係邊個啊？係美國啊嘛，所以佢嘅行動咧應該係以應對呢個美國而策劃噶。嗱，譬如好似咧佢做得幾好啊，做近排已經直情飆升嗰個盧布啊，就係做咩啊？去美元化啊嘛，係咪？好啦，嗱，成個 email 嘅一路咧，今日全部嗰啲溝通嘅內容咧，暫時到目前為止咧，講晒俾大家聽。高 B 哥咧都係想同大家講咧，教授咧又敲翻醒高 B 哥，有陣時咧你走得嗰個新聞太前，你咧諗唔翻咧佢嗰個底層邏輯。教授一點我就係，你無論咧佢做幾多小動作，無論烏克蘭又好啦，無論咧呢個瑞典啊、芬蘭啊搞啲咩都好啦，其實咧講到尾就係，喂，唔好走咗去第二度先，不忘初心啊嘛！呢句説話成日都講，真正嘅敵人係邊個先？你究竟想做咩先？你要去納粹化啊嘛！你要對付西方集團啊嘛，係嘛？佢而家恰到上面啊嘛，已經。如果唔係咧，正如普京都講一個名句佢話如果呢個世界冇俄羅斯喺度啊，呢個世界都冇咩意義啦咁樣話。咁呢個咧啲人就演繹成為就話，如果咧即係俄羅斯受到咁樣嘅威脅嘅話咧，核彈咧就肯定出動噶啦。呢個世界都冇乜意義，如果冇咗俄羅斯，所以俄羅斯根本係唔輸得噶。咁但係調翻轉又咁講，美國唔通又輸得咩？咁如果唔輸得嘅話，咁美國會唔會咁夠膽真係走去咧用核彈呢？嗱，教授咧就話佢暫時嚟講咧傾向咧就唔會有第三次世界大戰嘅出現噶。咁最終咧講嚟講去咧都係錢解決唔到嘅問題，唔係錢解決到嘅問題咧就用錢解決。而家問題我睇法就係同個教授咧喺呢一方面有啲咁多仲未溝通得更加好嘅就係而家嘅問題就係錢解決到嘅問題，梗係冇問題啦。最大嘅問題係美國冇錢啊嘛，呢個我哋日常都係咁講噶啦。我鬼唔知嗰啲問題用錢解決得到就冇問題咩？最大問題我冇錢啊嘛。而家美國咪就係咁咯，係咪先？喂，究竟點睇呢？嗱，留翻俾大家一齊去討論啦。呢個純粹我特登同大家分享就係既然咧教授咁啱今日俾啲資料我嘅時候咧，我問一問教授一個問題咧，跟住就可以衍生咗咁多嘢出嚟，亦都拉翻轉頭咧，用翻個底層思考、底層邏輯去諗嘢。咁希望大家咧唔好成日俾嗰啲咁嘅媒體啊、電視台啊、網上 KOL 啊，尤其是嗰咩高 B 哥啊咁樣去迷惑咗你啊！你要諗翻底層邏輯啊！我自豪，因我多角度思考。晏啲再見啦，拜拜。